有街坊話：呢幾日屋邨突然出現呢啲自稱法團嘅義工，逐家逐戶咁拍門，疑似係向一啲長者拎定授權票。歡迎收睇一線搜查。香港地樓宇日久失修，每隔一段時間呢，我哋就會聽到啦有天降石屎嘅消息。雖然屋宇署咧就推行強制驗樓計劃10年啦，但係就成日俾人批評咧，就話進度緩慢。而當中樓齡超過30幾年嘅將軍澳翠林村啦，咁佢3年前咧就被政府列入強制驗樓計劃，而近日啲小業主咧就夾錢要做大維修。樓舊咗要做維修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啲業主就話咧，整個嘅招標過程咧係完全冇透明度㗎。立案法團喺1個月前突然之間通知佢哋要喺嚟緊星期日咧就決定用邊一間承辦商去做呢啲大維修，涉及嘅金額咧係1億7千萬港元，即係平均每戶2至3萬蚊。咁佢哋尋晚咧就舉行咗啦簡介會，群情洶湧啊！街坊咧仲好鼓噪啊，仲質問業主立案法團點解要揾人洗樓啊？懷疑咧係啲長者簽授權票，最後咧就搞到報晒警啦！簡介會仲要腰斬啊！點解唔用招標妥？我同你哋講，登報招標、公開投標係一個合法嘅程序嚟㗎。點解一定要用招標妥？點可以一個法團可以呃啲老人家喺一張空白嘅授權書上面簽名？為做個衞生都唔知，做個衞生呢個全部識啊！咁點解可以俾多人上去敲門啦？咁3、4日咁樣敲門，賊嚟㗎！佢哋係呢次係你哋要求嘛？邊個要求？邊個要求？你邊個要求？單位出嚟。呢一幕幕嘅畫面係咪似曾相識呢？早幾年樓宇大維修，經常都聽到有人講反對圍標。將軍澳翠林村嚟緊都要做大維修，尋晚佢哋舉行居民簡介會，結果演變成衝突，最後需要警方介入，活動亦都要腰斬。有人擔心呢度冇事，我哋好快，我哋有事。唔係，我哋好和平嘅。喂，麻煩分開少少先啦，唔該晒。係啊，因為好多人啊，我哋都處理唔到，麻煩分開少少先。搞到咁大件事，皆因嚟緊嘅星期日，佢哋就會舉行居民大會，投票用乜嘢大維修方案。但係越接近居民大會舉行嘅日子，屋苑開始出現好多奇奇怪怪嘅動靜。咁多位係咪收授權票㗎？我哋 ，Hello， 唔係，點解你哋冇登記可以入嚟嘅？有街坊話：呢幾日屋邨突然出現呢啲自稱法團嘅義工，逐家逐戶咁拍門，疑似係向一啲長者拎定授權票。通知你哋咧21個禮拜日咧可以喺投票。係。跟住咧我就通知咗你幫我簽個字好冇？唔使啊，我哋自己會知，我哋知道啊。知你多多做乜你簽啊？我哋自己知道㗎啦，已經。法團邊個叫佢嚟㗎？係義工叫㗎。揸低就話叫我哋通知我哋嚟去開會，跟住就想叫我哋我哋簽名，係咪啊？當街坊查問佢哋身份嘅時候，佢哋就支吾以對，仲即刻逃離現場。點解可以收授權票嘅？唔好意思喎。喂，其實你可以答喎。街坊即時問返大堂保安，發現冇登記過呢班自稱法團義工嘅出入記錄。有冇記錄㗎？有冇記錄㗎？我睇過就冇咯。睇過冇登記嘅。睇過就冇登，即係冇啦。居民已經報警備案。樓齡超過34年嘅翠林村，響2019年被納入政府嘅強制驗樓計劃，但係啲街坊一直都唔見業主立案法團有咩跟進，直到上個月，街坊就突然收到通知話要進行大維修，涉及至少1億7千萬。2年前就政府俾咗佢㗎啦，我拖到而家，好啦，逼你哋啦，嗱一聲上馬。基於1.7億嘅維修費，咁就減去嗰個叫做7000萬，佢所講嘅7000萬嘅處理，咁就得出就細戶就1.7萬啦，大戶就2.2萬啦。咁如果你係揀個貴啲咧，期數又唔係咁講㗎啦。咁同埋中途究竟會唔會話會超支咧？係啦，咁呢個係冇人知嘅。即係以我本人嚟講啦，咁我覺得相信2萬蚊應該埋唔到單嘅。我哋對初所知咧，就係
都係通過佢哋嗰啲會議記錄睇到嘅。成件事咧就喺1個月內咧，基本上佢要由簡介啦，住戶佢係要考慮啦。咁其實得1個星期啫，咁所有嘢咧之後就要21號咧就要去投票。咁基本上1個月可能都未必足夠添。其實每戶夾錢做維修都好正常啊，但係夾錢究竟維修啲乜啦？維修幾耐咧？同埋點樣維修？好多業主都話唔太清楚喎。甚至有人質疑啊，點解招標咁大件事，唔係用政府嘅招標妥系統，而係喺街坊唔知情下自己走去登報招標啊？翠林村嘅街坊認為呢次嘅招標缺乏透明度，佢哋唔知道幾時開始招標，而招標嘅內容係點，大廈維修啲乜，工程要做幾耐，佢哋完全唔知情。唔會唔知情㗎，因為我哋每次開管理委員會，我哋都有會議通張貼出嚟㗎嘛，全部公開㗎。法團做乜嘢？我覺得啊，係唔知嘅喎，即係蒙在鼓裏啊！佢嚴重啲啊，佢好籠統嘅數字話啦，大約你啲居民咧，每人夾2萬蚊，起碼你嚟講，你最低限度個諮詢期啊，要耐啲啦，係咪？佢好倉促嘅喎。總之，大佬你唔係買斤菜買件衫，求其就算啦嘛，大佬咁大嚿錢，我對呢個法團啦做嘢咧，我覺得我個人認為咧，好似黑箱作業。透明度係0嘅，問佢夾幾多唔知，維修乜嘢唔知，咁1問3不知，佢仲話同埋嗌啲街坊啊，如果你想睇嘅話咧，落去座頭嗰度睇，邊記得咁多咧？街坊希望有知情權，但法團規定要睇相關文件就要去大廈嘅座頭企喺度睇。即係我想睇一睇嘅，呢度維修嗰啲章程嘅啫。係啊，你通常喺座頭睇㗎嘛，係咪？哦，係啊，係啊。我想攞嚟望下啫。但係唔可以拍攝喎，你咪慳錢。其實百般阻攔嘅。所以咧，我成日話咧，呢度透明度係唔得。我登記你先好啊。好啊。呢間管理公司，即係呢間公司又唔係佢哋，好差嘅。我第一次揸呢份嘢啫。你最好就咁大份標書，你覺得要幾多時間先睇得？根本冇可能睇得晒。幫我哋片下有幾大笪？你睇下咁大份嘢，你可唔可以過目不忘啊？點解你唔能夠每一個居民派一啲簡介落去咧？我相信你呢個40-50張。你每一版有幾多字啊？你覺得你睇唔睇？我自己都唔知不知所謂，我睇過唔知，只有個 question mark 喺度，我都唔明。喺座頭睇啦，我揾個最叻嘅嚟睇啊，都記唔到咁多。明明呢啲招標文件應該係公開俾街坊慢慢研究，但係法團就搞到好似神神秘秘咁。不過就喺我哋拍攝之後幾日，法團又突然將呢啲相關文件上載去雲端，俾居民查閱。據了解，翠林村嘅業主立案法團喺今年4月曾經登報邀請承辦商投標，不過街坊並唔知情。後來佢哋一共收到28份回標，涉及標價由1億7200萬至到2億2400萬不等。好多街坊就不滿招標前都未有進行諮詢。喺早前嘅居民大會上，更加有街坊質問法團點解唔用市建局嘅招標妥系統。一個公平透明嘅平台去做呢個工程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個人嚟講咧，就勁想用政府推介嘅招標妥嘅。我哋係想要一個第三方嘅認證，譬如招標妥。佢由頭到尾冇諗過只可用呢個方法。究竟係乜嘢原因否決咗用招標妥嚟做大維修？其實政府咧係有一個叫招標妥嘅，係啦。咁作為一個政府屋邨，雖然佢賣咗，咁但係佢依然有房署嘅人喺度嘅，因為有一部分係未賣嘅。佢哋亦都唔鼓勵而家我哋嘅法團用政府設立嘅招標妥咧。咁其實我哋覺得招標妥其實應該接得到㗎啦，係啦，就唔需要用。其實涉及咁大條數啊，最好就清清楚楚、妥妥當當咁搞咗佢啦。你搞到咁神神秘秘咧，萬一一陣間啊，立案法團又話有嘢要維修，我係業主都怕怕。
嗱，其實咧真金白銀買層樓翻嚟都係希望自己有個安樂窩，做好維修咁就可以住得長久啦。我哋轉頭翻嚟睇下呢單嘢點樣收貨。將軍澳翠林村30年樓要夾錢做大維修咧，就係好正常噶。咁但係咧要搞到揾警方介入咧，就變成大單嘢啊！嗱，其實過往咧一啲屋邨嘅問題咧，都會揾區議員幫手嘅。咁點解今次會搞成咁呢？唔係唔揾，而係揾唔到啊！搞到啲小業主好慌張。李生更加擔心今次維修之後仲會有其他手尾。到時如果你又要夾錢去整升降機嘅話，究竟係夾幾多錢呢？喂，你最好而家攞埋出嚟講啦，唔好陣間2年後又同我講話又要拎錢出嚟夾升降機。擔心一樣嘢咧，就係話到時如果佢有其他維修，佢其實有冇講晒咧？即係會唔會陣間我搞完個大維修之後，跟住原來佢又同我講有其他嘅大型維修咧？其實我哋都唔清楚嘅。其實你知唔知道佢會整啲乜嘢？佢琴日喺簡介會咧就話最應該就係外牆啦，咁同埋有啲嘅渠啦，係啦，咁我所收到嘅信息就係大概呢一方面。佢仲話法團嘅工作一直都唔公開，亦都唔透明，街坊想列席法團嘅會議困難重重。若果想揾法團嘅人，亦都唔係咁容易。雖然話有會議就可以列席啦，咁但係我所理解就得4至5個位嘅啫。咁我哋有街坊咧，亦都去列席，跟住就話俾你聽滿咗啦。法團基本上係好難揾到人嘅，咁我哋基本上要揾咧，只可以揾管理處，管理處就轉告翻俾法團嘅委員，係啦，咁佢哋基本上都唔會揾翻我哋。至於有冇諗過揾區議員幫手咧？佢就話翠林村嘅區議員已經好耐冇出現。作為嗰個翠林村嘅區議員啦，咁其實喺個大維修咁緊要嘅事咧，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得到佢嘅意見。係啦，咁我頭先就嘗試打俾佢啦，咁其實就電話冇人聽嘅。我哋覺得如果一個區議員佢都幫助唔到街坊嘅話咧，咁其實我哋都缺少咗一個可以諮詢嘅方法咯。翠林村嘅區議員係蔡明熙，我哋都嘗試去聯絡佢，不過一直聯絡唔到。直到今個星期2，佢就突然喺 Facebook 出 post 話自己身體出現問題，需要入院治理一段時間。星期日就係表決嘅日子，好多街坊都認為大廈係有需要維修，但係佢哋都希望自己有權揀，有權參與。我好希望翠林嘅街坊、翠林嘅小業主，好似我咁企出嚟，冇立亂話授權俾人哋，佢話你話乜你就乜啦，同埋我唔好攞着數啦。你嘅諮詢期延長啲，同埋嚟講你啲資訊，你如果你話俾每一個街坊知，好似我咁，我好懶嘅，我唔理，我係啲仔女鞭策我先肉緊啲嘅啫，唔係我都闊佬懶理。夾咪夾咯，由佢咯。我初係咁，我係咁諗㗎。夾幾多咪夾咯。咁我哋呢班老坑嘅，唔通話我俾人呃咩？係咪？2萬蚊對你嚟講算唔算都係幾大筆錢？我覺得2萬蚊係好少事，但係而家用得其所，用得有價值，係咪先？係呢啲係我哋以前辛苦累積翻嚟嘅錢。其實咧，越急就越容易出錯，有時最好慢慢傾，好似九龍城嘅